區封價就係10,000元，可以做到拎包入住。咁具體係點樣嘅咧？我哋而家即刻入去睇一睇。區置業真係好吸引，但係咁多中介公司點揀好啊？想安心買大灣區樓，梗係揾 V 家啦！分店遍佈港九新界，由灣區博士沈永年領軍，為每一位顧客提供定制化置業服務，設有 V 家管家王、V 家裝修王，提供超多一條龍售後服務，仲有合法匯款牌照，助你安心跨境匯款。有 V 家就有安樂的家，6677-7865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V 家阿昌，今集带大家来到中山南头雅居乐业月台。听说这里即将要加推全新一栋，吹风价就是11,000元，可以做到拎包入住。那具体是怎样的呢？我们现在即刻入去看一看。那我们现在就入到售楼部这边了。先看看这个项目的一个交通、商业和医疗配套，简单地跟大家介绍一下。咁睇翻啦，呢個項目咧就叫做雅居樂業月台。咁雅居樂咧就無需我多講噶啦啊。咁嘅話咧，香港上市公司實力咧係非常之雄厚嘅。咁然後嘅話咧，佢係位於中山市嘅南頭鎮一個核心位置嚟嘅。咁嘅話喺項目揸車出發咧，5分鐘一個車程咧就可以接駁翻呢個南頭嘅高速出入口啦啊。咁嘅話咧，接駁翻呢個港珠西線高速。去翻廣州啊，同埋珠海咧，大概係1個鐘頭一個車程嘅啫。咁然後嘅話喺高速隔離咧，就有呢個南頭嘅輕軌站。咁呢個輕軌站咧，現時係已經係開通咗噶啦。3個站咧就可以去到廣州南站嘅路車程咧，大概係19分鐘嘅啫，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如果係話我哋啲客户咧喺香港過嚟嘅話咧，亦都會有幾個交通方式俾大家揀嘅。第一個咧就肯定係港車北上啦，咁因為而家咧已經係可以港車北上噶啦。咁如果係港車北上嘅話咧，喺香港出發過嚟嘅項目嘅話咧，全程大概咧係2個鐘左右嘅啫。咁然後第二個咧就係我頭先講嘅一個輕軌啦。咁嘅話咧，西九龍你搭西九龍高鐵去到廣州南站45分鐘，然後再轉乘19分鐘嚟到南頭站，再過翻嚟項目啊。全程咧都係1個鐘頭多少少嘅啫。咁第三個咧就係喺關口，你過咗關之後喺關口咧就會有嗰個直通巴士可以嚟到南頭呢度嘅，咁就係海雅嘅直通巴士啦。咁嘅話咧過嚟嘅話咧，大概咧就1個鐘多少少嘅。咁嘅話票價咧大概係30元。咁講完交通之後咧，同大家介紹翻呢個項目佢周邊一個配套啦啊。咁配套方面咧，因為佢係位於呢個南頭鎮嘅一個核心位置，所以嘅話咧，無論係衣食住行咧，都係好方便嘅。可以睇翻啦，如果我哋想去買餸嘅話咧，我哋行路大概3分鐘咧，就會有一個將軍市場啦，同埋一個金城龍購物中心啦。啊，呢兩個咧就而家已經係有噶啦，我哋行過去咧都係3分鐘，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然後未來，大家都知道海雅繽紛城呢個係80,000方嘅一個綜合體啦，咁嘅話其中咧有60,000方嘅一個商業體咧係已經封咗頂㗎啦，啊，咁嘅話咧佢即將投入使用，咁如果係投入使用之後嘅話咧，我哋購物咧同埋食嘢咧更加方便啦，係嘛？咁嘅話咧呢個咧就係我哋嘅一個購物方面嘅，咁如果係醫療方面嘅話咧，項目一個3公里範圍之內咧又會有2個醫院嘅，一個咧就係黃埔
人民醫院啦，同埋一個港濟醫院可以俾大家揀嘅嚇。喺學校方面咧，除咗幼兒園啊、小學啊、中學啊，都係應有具有嘅。咁呢個一個交通配套啊，同埋一個商業配套咧，已經係非常之完善噶啦。咁講完呢個配套之後咧，我嚟睇翻我哋一個項目嘅總體規劃啦。嗱，咁呢個我哋大家睇到咧，就係成個項目一期嘅一個規劃圖嚟嘅啊。咁二期嘅話咧，喺隔離呢一塊就係白色晶體呢一塊啊。咁然後嘅話咧，我哋見到嘅呢三棟樓咧，就係我哋一期。咁成個項目咧，總佔地咧係70畝嘅。咁而家賣緊嘅咧，就係我哋一期嘅樓嚟嘅。咁嘅話咧，呢個係營銷中心啦。後期嘅話咧，亦都會改成為一個商業體嘅啊。咁嘅話咧，佢有臨街個商鋪啊，圍繞成個小區臨街商鋪。跟住一期咧，佢總共規劃咧就係三個高層住宅同埋一個公立嘅幼兒園嘅。咁睇翻我哋而家賣即將賣嘅產品咧，就係二棟啊，第二棟兩梯四户，總層高咧就係22層。咁而家咧就準備賣咧就係兩個面積嘅，一個咧係89方嘅三房啦，同埋有一個119方嘅四房啊。咁嘅話咧，成個項目嘅一個綠化率咧去到42%嘅。咁呢個綠化率係非常之高噶啦啊！咁然後嘅話咧，成個項目亦都係人車分流嘅，咁管理咧亦都係由雅居樂佢自己去管理翻，管理費咧就2.9啊，2.9一個方。咁嘅話咧，車位嘅比例咧係1:0.85嘅啊，1:0.85就基本上都可以滿足到大家個需求噶啦。咁嘅話，三棟嗰邊咧就係兩梯六户嘅，不過三棟嗰邊咧就已經係差唔多賣曬噶啦，而家剩翻係幾間啊細面積嘅五室一方。咁而家咧就移動呢邊嘅一個格局咧，我哋而家直接上去睇一睇啦，因為佢係帶裝修出售嘅，亦都俾大家睇一睇嗰個交付標準係點樣嘅。
家睇咗呢個示範單位同埋交樓標準啦，咁我就同大家總結一下啦。咁呢個樓盤咧，唔單單係雅居樂開發嘅，咁佢個一個綠化率咧係超高嘅，去到42%啦。居住個環境咧係非常之舒服嘅，大家都睇到啦，呢個花園咧係非常之靚嘅。咁第二個咧就係話佢呢度嘅交通咧係非常之便利嘅。咁除咗有輕軌之外咧，咁我哋仲有直通巴士咧，可以翻到關口呢一邊嘅。咁全新嘅移動咧就馬上加推噶啦。咁發展商嘅優惠力度咧亦都相當之大啊！咁最低首付咧88,000就可以上車呢個樓盤噶啦。咁而且咧仲可以申請送埋家私電器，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啊！咁如果大家係想了解更多嘅話咧，可以撥打我嘅電話啦。咁我嘅電話咧係67744805。咁今集咧就講住咁多先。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